哋兩個踩單車冇問題啊！唔見咗啊！係一支竹㗎咋？支竹啦屌！你搞咩啊，師兄？斷師兄，鑽木取火，點解踩停低咗嘅？鑽木取火。點解你哇！甩咗咬撚到條鏈咁喎，好難屈翻正喎。咬到點啊？咁撚樣咯，太大力啦，所以黐撚線。未揾到。師兄，你唔好玩咁大喎，師兄。唔玩大，下次咁樣玩大啲。屌你！我每次你玩得好撚大喎我每次 ready 想拍嘅時候，跟住你又話唉閪撚樣，你閪冧喎，師你唔兄。好拉得太大力啊！慢慢。你試下睇下掹唔掹到出嚟先。佢掹到你扭晒成粒出嚟就碌柒㗎啦。得，未鬆晒，未夠鬆。搞乜飛機？屌，原來就係爭你嗰步啫。搞咁多嘢，總之問佢哋借條鏈啦。借條鏈，阿叔啊，借條鏈啊！你都見你冇乜力，不如就借條鏈。有機農場。喂，得停，你睇下甩唔甩到出嚟先。爭少少喎。哇，好危險啊！呢個你扭一下好啦。輕輕推一推好啦推。一推好啦，唔係一下都唔好啊。你再閪就真係冇㗎啦，師兄。23碼照上。哦，冇大力，冇大力。雖然你條鏈有百幾格可以玩啫，都唔係咁玩。玩晒百幾格，我玩埋你嗰條。好啦。啊，頂到少少就好啦。鬆到未啊？未知。做 test 啊，test 我內心。試下左右撩一撩，跟住褪佢出嚟。撩唔到。撩唔到啊！佢而家係喐個位都喐唔到啊！哇！經過一番辛苦，終於入翻條鏈啦。最後步驟，上唔上到大學睇呢次啊？梗係上。上到啦，一定上到啊！唉，屌你，就係爭一步，搞咁多嘢。唉，會踩大哇！屌 focus 唔到啊，碌柒。好，大佛搞掂啊！係啊。唉 fit 啊！唉，上埋隻碌啦。借個位嚟洗洗。我飲汽水。飲汽水？有冇啊？呢度？你真係飲汽水？上大佛先啦。有地。好貴喎，上面嗰啲。 40幾蚊，連埋飲啊嘛。嗰陣時食個麵都好似60幾蚊。咩啊？40幾蚊個飯50蚊啫嘛。喂，唔好啦嗰間。都貴。咩啊？得我間啫嘛，你去食西飯啊？嚇！基佬。今日食7好似仲好喎。經濟版。唔係諗住落翻去東涌食飯嘅就。我哋今日嚟觀光嘅啫。前面嗰位師兄好危險喎，一路踩單車度玩電話。早晨。信政府，唔驚。我哋應該落車唔差唔多嘅其實。哇，係咁歐風喎！行呢度咩？真嘅。OK，信你。係咪 copy and paste 啊你？
哇！呢間好似好正喎，強記冰室咖喱牛腩飯喎。你需要雞啊？不如我哋叫個新超記咯，叫 Food Panda 送過嚟。好香喎！小食，你試下食下，質佢食下。真係可以搭車走喎！唔食啦，屌！食到肚痛喎嗰個師兄，嗰個食撚到肚屙喎！你喺度做緊咩咧？碌 IG 點解喺度碌 IG 咧？佢飽。攰啊！影筆啊！嚇？影筆啊！影你屌嗰條路咁大逆風，踩唔快嘅咧。點啊？有咩感受啊？舒服啊！舒服啊！爽啊 ！Iva 咧？！I 爸喂，阿叔，你阿叔耕田啊你？我要換鏈啊！你要換鏈？耕田啊你阿叔？閪咗你架車！波佢都係。係啊，我幫佢都閪埋。平時我哋少踩嗰粒條路，螺絲啊，波腳勾。平時我哋踩嗰條路，少粒螺絲啊！今日我哋踩呢條路。因為睇嘢踩。係啊，下次我哋可以呢度踩翻上嚟喎。我哋可以游水過去對面再踩。可以啊。游水過去對面啊！會啊。游水過去唔關我事。哦，原來呢個天可以行嘅。唔好意思，唔該晒。唔該晒。下次踩呢度上咯。好似要到啦！Iva 唔見咗。我雙方又係嘅，等咗又升，哇！差41啫喎，你都係多我5公里。但係42K。大佛咁少嘅。正路啊！誒，咁踩長東啦，踩長東啦，嗱，要我就冇翻身。唔係啊，今日隔鞋咁咪唔得，我哋要趕住翻去啊！我翻學，我都要我要去做體能。我哋個腦要做體能，我個身要做。我哋要上翻。